你好啊，恭喜發財啊，林小姐。對於咧內地人士咧呼籲好似話3萬人啊喺香港地鐵站度進食咧，你點睇啊？我啱啱同個朋友傾完偈，佢話10萬我聽講話最新消息，咁我覺得佢就係、都開食物館嘅，咁佢話聽日我哋唔開鋪都好喎，就去嗰度賣麵10萬1萬10萬係10萬碗麵都唔錯喎咁講，咁賣麵賣到手軟，咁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要咁做嘅，好似話可以罰2000蚊一個人，哇！咁嗰度好多錢喎。但係有冇諗過2000蚊一個人罰啊嚇？如果真係食嘢嚇，但係佢報個地址俾你，咁你又點發到告票俾佢呢？咁除非你一個方法，發咗告票俾佢，佢唔交嘅咧，報個假地址咧，咁就以後永不准入境啦。咁我覺得個國家都要守翻佢個國家嘅法例啦。咁好似我初去日本咁我仔過馬路叫我排隊，我話排咩隊啊？佢話你睇下人哋個個都排隊，咁我咪即刻後面排隊咯。因為我初都唔知，咁就會錯咯。但係知道嗰陣時你再犯錯就係唔啱咯。咁我知道過馬路都要排隊。咁而家香港我都盡量都過馬路，即係除非冇隊啦，否則我都會跟翻排翻後邊嘅，好似上地鐵一樣啦。咁我覺得而家我哋香港又唔好話你香港人特別叻，香港人我而家自己喺香港食飯啊，有陣時喺隔離台啊，自己啲香港人啊，V 哇大叫，雖然可能你好開心，但係你都要去睇睇隔離張台啊，要為大眾着想啊。我哋香港人都好自私㗎，食飯嗰陣時佢唔理隔離台㗎，嘈冤巴閉。咁香港人咪都係咁，好似24年前咁。我去唔知一個島，我哋想投資買啲地咁樣咧。我哋喺 coffee shop 飲嘢，人哋啲侍應埋嚟叫我哋即係你諗下我哋香港人幾嘈。而家咧佢就開始搭翻入我哋24年前嘅香港人一模一樣。咁要受教育咯，其實我諗係中國要即係教育嗰啲國民啊。咁我哋香港亦都係要大家。再拗落去都冇乜意思嘅，我覺得係大家香港亦都讓一步啦，即係海闊天空啦，因為都係新年啦，咁大家都係同胞，但係就唔好再話即係1萬人幾多萬人嚟，係佢係有即係咁樣侮辱我哋話我哋狗，但係對與錯都好啦，新年希望呢件事咧就可以佢哋唔好有1萬人去食嘢啦，咁樣亦都影響我哋香港中國嘅形象啦。我哋香港中國人去到都係撈亂晒㗎啦，俾人即係變咗個個都睇唔起我哋咯。我哋係應該要團結咯，唔好再喺度即係俾即係人哋整到國際笑話咁樣咯。我希望大家互相尊重。啱啱個朋友先話，佢個女揸下車喺加拿大，見到個男人喺街邊度屙屎。咁我話唔係啊嘛，佢話真嘅。咁佢話佢哋可能喺田度屙慣啦，咁有乜辦法啫？咁呢啲係要教咯，真係好難講。再嘈落去大家都冇意思，大家都尊重大家啦。好嘅，多謝林小姐。